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咧我就想講下一啲嘅經驗啊、經歷啦咁樣。有一位我嘅朋友咧就嚟揾我去入元神宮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對於某啲人嚟講咧係一件好新鮮嘅事嚟嘅，因為咧唔係個個都聽過。咁其實最近係喺台灣亦都十分之流行嘅。但係元神宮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門派嘅，所以咧做法咧就會係大家都有啲唔同啦。咁但係最後個後果咧，即係個效果咧都係一樣嘅，都係想幫大家調整翻你嘅運氣啦、你嘅生活啦，等佢會好啲嘅，等佢大家嗰個點講咧，遇到嘅事咧會順利啲啦，唔會咁多阻滯咁樣嘅。咁所以都係一樣嘅。咁但係我呢一位朋友咧就走咗嚟睇佢嘅元神宮啦，同埋睇下佢嘅前世咁樣嘅。咁我先講，即係佢睇完個元神宮之後咧，我話咗俾佢聽，我大概見到啲乜啦，咁啊調整咗啲乜嘢啦，咁希望佢會越嚟越好啦。甚至乎可以睇到咧係其實佢營養上啦，有啲咩食物係食得太少啊，缺乏咗嘅，咁就會提醒佢啦，你呢樣嘢要食多啲啦咁。講完晒之後咧，其實佢咧就我感覺其實佢係信嘅，佢係認同我講咗大概嘅事啦。咁佢認同我嘅講法嘅。咁但係可能大家係朋友啦，咁口上邊咧佢就會係係咩？我唔覺喎，唔知咧咁樣啦。咁就冇所謂啦，即係呢個係大家個人嘅感覺。咁即係既然佢覺得又唔似嘅，咁都唔緊要啦。但係咧之後佢又會同翻我講咧嗱，我而家食緊呢個啦，你叫我食噶嘛，係咪？你話我呢啲營養欠缺啊嘛，咁我就深知其實你心裏邊係信嘅，因為你又會去食嗰啲特登去食嗰啲食物喎，咁所以其實佢心裏邊係 feel 到好多嘢都係講得比較準嘅，但係我明嘅，喺好多人生活上都係會陷入呢一個 denial 嘅，因為唔係成日都順利，唔係每件事發生都係稱心如意。咁唔開心或者係聽落唔係好順自己意嘅時候咧，係會想將佢變成唔啱嘅、錯嘅、唔係嘅，會係咁樣諗。呢個我好明白。咁但係過咗一段時間咧，係亦都會驗證到其實元神宮幫唔幫到你。亦都會驗證到喺元神宮見到嘅嘢，其實係唔係準確咯？咁呢個朋友口上面就會係都唔係啊咁，但係喺行動上就已經話咗俾我聽，佢係認同嘅咯。咁所以大家會有唔同嘅感覺嘅，亦都有唔同嘅經歷嘅。所以我亦都覺得元神宮呢樣嘢係一件好神奇嘅事，亦都好快、好準地可以幫到人哋，幫到自己。咁所以咧，我先至會係成為呢一個元神師嘅。咁今日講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